早餐外邊嗰個地方係有得跳彈床啦，對住沙灘，沙灘上面係有 marine activity， 一個泳池，喺泳池裏邊有玩具，夜晚有得玩體驗活動。Hello， 我哋係住喺沖繩嘅香港人 Oki Family， 我係 Amy， 呢個係 Mia。我哋咧喺恩納村咧有一間潛水嘅鋪頭叫做清潛嘅，而我哋清潛好多客人咧都住過我後邊呢一間酒店，就係獵山 Sea Park Hotel 啦。呢一間咧係一間家庭式嘅度假酒店，我係要強調係家庭式，係好啱有可能3代同堂一齊嚟嘅。點解呢？呢間係喺恩納村比較平價嘅度假酒店嚟嘅。首先，我哋想俾大家一個合理嘅期望。好啦，而家大家起點係咪一樣呢？咁我哋去片啦。我唔會就排隊 check in 喎。即係呢間酒店好多人住咯。呢間酒店咧其實係平過喺呢個附近咧嘅其他酒店嘅。咁我哋希望咧今次個 stay 咧都開心啦。咁之後睇下呢間酒店會做法啦。我哋係未試過咧一間酒店會俾咁多券我哋去換嘢，大嗱20張券都有，真係太好笑。嗱，可以換水嘅券啦，小朋友換 snack 嘅券啦，可以免費借泳衣嘅券啦，攞毛巾嘅券啦。小朋友咧有個體驗券，即係如果冇拎券嘅話咧，我上述所講嘅嘢全部都係要錢。Supposedly 啊，嗱，首先用第一張券 mineral water 3張，然後只不過係自己擺喺度 online system。Welcome drink 都要券啦！嗱，而家出邊咧有好多調翻轉嘅，唔係大酒店咧 Welcome drink 你任你飲，基本上你飲得幾多啊？你至多咪2杯，即係唔會瘋狂咁飲嘅，即係咁無聊，真係坐喺度瘋狂飲咩？正常又唔會嘅。咁好多人都唔會再 control。嗱，呢度唔係啦，呢度1人1張 Welcome drink 券，因為咧呢啲酒店咧實在太多人住啦，邊個飲咗邊個未飲，然之後佢 control 唔到，所以咧佢就唯有用券呢個方式啦。嗱，唔緊要。我哋跟住個 game 嚟玩嘅啫。好大呢度。哇！好嗰個我掂到啊！呢間酒店有冇50年啊？唔知喎。我哋有個 bell 叫我。好啦 ，check in 之後咧，就盡快去個 indoor pool 玩咗先。呢度仲有大浴場嘅。然後咧，臨離開房之前，記得拎埋呢沓 coupon。如果唔係咧，一陣間又要走翻上嚟攞，好麻煩。哇！係啊。啲燈好恐怖啊！呢間酒店真係好舊嗰啲嘢。好舊啊！佢冇諗住翻新啊！我諗收你咁嘅價錢。哇！室內啲 playing 咁啊！哇！呢個都排隊啊！幾十個人。呢個 theme park 嚟嘅喎。Indoor pool tower無料券。呢度又包又得。我啲都唔中意，太多係咪先？走啦！咁恐怖嘅鋪路。嗱，等陣先，大家又要攞券啦，又係呢個攞券時間啦。咁咧呢個咧8點前佢俾咗券我哋咧，係8點前入去咧就可以免費嘅，8點後入去咧就要正常大人400，細路200，咁咧就包埋 towel。嗱，呢一張我同 Mia。哇！暫時覺得好瀕臨啊呢間嘢。因為咧呢度嗰個buffet，我哋想食嗰個buffet咧，有8點前唔使錢啦，仲有。佢已經咧冇揾我哋，所以哇啦！我哋今晚食中餐，大家唔使少我哋住喺沖繩噶嘛，咁咧飲茶對於我哋嚟講就梗係非常之吸引，係咪岌晒頭？而且呢度一路睇住個日落，一路可以食中餐飲茶，任食係真係對我哋嚟講係真係享受嗱。呢一間點解我哋咧會衝到入嚟咧？係因為我5點幾打電話嚟嗰陣時咧，佢話可以 book 嘅台咧就已經冇晒啦，唔俾 book 啦。但係咧你可以 walk in 喎，咁我哋咧6點佢一開門即刻衝入嚟，我哋即刻派個 Mia 衝入嚟。
咁喺酒店食嘢有咩好處咧？你唔使走嚟走去咁煩之餘，佢呢一度夜晚咧有2場嘅 A 莎表演。咁如果你出咗去咧，就冇得睇。咁我哋咧呢個基本上係依間酒店嘅攻略嚟嘅。玩鋪玩一陣得㗎啦，其實食嘢，然後夜晚可以欣賞表演，然之後早啲返房瞓啦。嗱，我哋其實咧連大浴場都去埋㗎啦，係咪好勁咧 ？Efficient。好啦，食完嘢到少少 shopping 時間。大家見到呢啲咁樣嘅遊戲機中心喺一間酒店裏面，可以想像到呢一間酒店個年資係有幾高。呢度係有一陣遊戲機中心味道㗎，你過嚟睇下。哇！你睇下有個咁樣嘅懷舊嘅機喺度，呢邊先搞笑啊！哇 CRT 嚟呢啲啊！哇！你黐線㗎！我女一定唔知咩叫 CRT 啊！哇！你睇下呢啲電視機，係咪80年代電視機啊？但呢間已經1990幾年開嘅喎，點解會有80年代嘅電視機？大開眼界！我舊時細個其實冇玩過呢啲嘅。極嘅超喎，2014年㗎，新㗎。2014年10年前。2014年㗎。10年前你話幫我聽新。全個場最新嘅嘢啦。呢啲幾靚喎又。好多間酒店咧都係差唔多呢啲嘢喎，而家算至900幾啫嘛。呢個幾多錢啊？一樣。你居然記得價錢？我記得啊，900幾，我剪咗啦嘛條片已經。其實咧，佢賣嗰啲嘢唔差㗎，係個 display 有點易拿貨咋。因為咧而家咧新型嗰啲酒店咧，通常好勁光猛，同埋唔會咁樣密麻麻，會 display 得好少少，咁你就會覺得靚好多。我相信佢個 merchandiser 要揾人嚟執。環保啊！啊 LED 嚟㗎，環保你識咩啊？你睇下呢間咧酒店裡面嘅 convenience store 便利店，最中意入嚟格價。幾多錢啊？啱啱你個平時買？呢個出邊賣120幾30，咁我200幾 OK 嘅酒店啊嘛，差唔多啦，即係貴都係。其實生果丁士咁多，呢度貨款都夠多咧，唔使特登走過對面 Family Mart 啦。但係對面 Family Mart 係全中城最旺嘅 Family Mart 之一。咁其實佢真係好多 variety 喎，呢度好多嘢賣喎。又係講翻嗰句啦，嗰個燈咧令到我唔係好想買嘢咯。但係其實佢嗰啲貨款本身係 OK 嘅。呢個好恐怖，呢個咧嗰個燈光咧，好似隨時有鬼會出現。驚！試下擺2個僆仔入去自己玩。童年陰影啊！阿媽又唔去酒店喎。嗱，等陣先，你有人識啲燈？呢啲就好少少咯。佢嗰啲白色光管咧，好鬼恐怖噶嘛！你有少少黃光同埋啲嘢唔好密質質，同埋喂真係光少少啦。而家 LED 可以即係 LED 咧可以光啲噶嘛？佢玩超和年代可能咁就好重嘅。嗱，但係咧，然之後咧，呢個 buffet 咧，嗰個燈光又好 OK 喎。嗱，好明顯地咧，呢度係有請設計師嚟設計嘅。我聽朝去食早餐啦，早啲嚟排隊啦。呢一間酒店真係好特別嘅，佢喺恩納村裏面係其中一間 resort hotel 嚟㗎，但係佢係旁邊嘅 hotel 嘅大概1半或者1/3嘅價錢嘅啫。咁但係因此咧，佢個價錢就淨係包間房嘅費用，其他嘢基本上咧用者自付，即係好似入荔園咁咧，之後逐樣俾錢，包括毛巾啦、大浴場啦、水啦。如果你咁啱入住嗰日佢冇做 promo 俾好多嗰啲 coupon 嗰啲券你咧，基本上全部都係逐樣付費咁樣嘅。但其實咧喺早餐嘅時候，可以喺室外咁多位俾你揀，唔使等位。或者係佢啲位多到你就算幾多人佢都坐到嘅話，呢一種咧就真係比較少可嘅。
對住個恩納個海喺室外食早餐，確實係幾舒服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翻間房先。呢間酒店咧，我哋初初嚟到咧都有少少驚嚇嘅，但係住咗一晚之後咧，又覺得，咦，唔係喎，都有好多唔同嘅特點可以同大家分享嘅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介紹咗間房先啦，開咗雙間房先啦。間房咧其實 size 都幾大嘅，然後我哋3個人瞓咁加咗床啦。其實咧呢啲薄啲嘅床褥咧係挺啲，因為接近硬位嘛，咁咧係好暈少少嘅。我瞓嗰張咧就有少少似咧 trampoline 嗰啲彈床。唔係啊，我就 trampoline 啊。嗰個都 trampoline。你嗰個係海綿啊。海綿。即係瞓咗去即刻凹咗喺裏邊嘅。OK， 咁咧大家一眼就見晒啦。其實都幾古舊嘅啲嘢，我唔想講懷舊，因為佢唔係特登買 vintage 俾大家 ，OK？ 佢係1990幾年到依家嘅一個狀態啦。咁佢舊得嚟係90年代嘅風格咯，包括咧，我哋見到呢度，哇！真係覺得古董咁樣。你撳邊度啊？咦？歌係新嘅。係啊，係 radio 嚟嘅。呢個時咁樣播翻以前啲嘢啊！佢起碼咧啲燈係夠光嘅夜晚。啊，再介紹翻，哇！好大個電視機啊！26寸平方角大電視。咦？佢好似同我坐喺度做嘢個 mon 差唔多大。唔係，你得32寸啊！sorry， 我屋企做嘢個 mon 大過佢。你屋企所有 mon 都大過佢。咁啊，呢個係有少少失望嘅，不過冇辦法啦。咁真係其實1分錢1分貨嘅啫。但係咧，佢1分錢1分貨之餘咧，起碼佢俾個獨立冷氣，你係真係堅係好涼嘅。如果你話淨係瞓覺嗰方面咧，係冇問題嘅。其實咧，浴室裡面嗰個水雖然咧，佢係分開熱水同凍水分開兩邊擰，係喺日本嚟講咧都比較舊式噶啦。但係咧，起碼佢咧出嗰啲水咧好温柔嘅感覺，我自己覺得 OK 嘅，我覺得中意嘅。嗱，開頭我哋都有講啦，有強調啦，呢個係一間家庭式嘅度假酒店，所以咧佢啲配套咧都係好適合有細嘅小朋友，譬如indoor pool 咧，俾少錢啦去玩，即係譬如揾手搞嗰個船啦。其實咧對細路仔嚟講咧，去一啲高級酒店嘅泳池裏邊乜都冇，真係得個泳池齋游水。一個泳池係泳池裏邊有玩具，雖然係付費嘅，嗰啲玩具俾佢玩嘅話，當然對小朋友嚟講咧係有玩具。係開心啲啦，所以呢一間係非常之啱有小朋友嘅，而且咧喺嗰個早餐外邊嗰個地方係有得跳彈床啦，有小朋友可以玩嘅千秋啦，然之後即刻外邊就對住沙灘，沙灘上面係有 marine activity、jet ski 啊，見到有 marble 啊，我哋都見到有人玩嘅，夜晚有得玩體驗活動，即係譬如咧坐喺度咧啲手作仔嗰啲咧，我哋見到夜晚咧都好多人玩嘅，咁小朋友亦都可以玩嗰啲啦，咁但係記住喎。佢呢度咧都有個好大嘅遊戲機中心嘅，大家要睇清楚年齡限制，去到幾多點之後咧，某一啲年齡咧係唔入得㗎，大家記得 check 咗先，就唔好去到摸門釘啦。咁裏邊咧有啲好懷舊嘅遊戲啦，亦都有啲所謂比較新嘅，譬如 Pokemon 嗰啲10年前嗰啲啦都有嘅，然之後仲有好多夾機嘅，咁夾機冇分年齡啦，你睇下裏邊夾乜嘅啫嘛，咁所以都有嗰啲嘢玩嘅咁咯。但係就係因為咧呢間酒店真係比較舊之餘咧，佢翻新個速度係真係慢嘅，所以咧你會見到好多地方嘅燈光咧係暗到爆，講得出啲嗰個有少少鬼屋 feel 嗰啲啦。所以個投訴點係啲燈光好暗到係有少少唔舒服嘅位置嘅。咁起碼好彩房裏邊咧呢啲燈係夠光，所以房裏邊啊其實係 O K 嘅。所以你唔好理外邊，你喺個房裏邊你當喺度瞓一晚，然之後用下沙灘設施啊，同小朋友去泳池啊，其實係 O K 嘅。但係因為咧始終咧呢間酒店有800幾間房，而我哋知道有啲房係可以住4個大人添啊，所以咧佢哋嘅泳池設施啦、大浴場啦、早餐啊、晚餐嗰啲自助餐嗰啲地方係會勁多人，大家係要
expect 呢一樣嘢會發生嘅。所以咧泳池咧比其他酒店泳池係確實係污糟咗少少，因為用嘅人數實在太多，同埋我哋真係好少見到咧酒店泳池有咁多小朋友落去泳池喺裏邊咯。冇嘅，呢啲都係講緊一分錢一分貨，所以大家有個合理嘅期望嚟玩咧就會開心啲啊。但係有一樣嘢真係要投訴，佢呢個 internet 咧真係唔係咁好，成日斷線斷完咧係入唔翻啦，所以 internet 呢部分真係需要好大嘅 improvement。我哋去到夜晚咧，哎呀唔好煩啊，用自己 data 算。除咗燈光 internet 之外咧，同埋人多之外冇乜投訴，但係人多就係又係嗰句啦，即係一分錢一分貨。但係咧確實嘅。如果你係一家大細或者幾家朋友一齊嚟上一齊玩，你一晚可能要住3、4甚至5間房嘅話，你同一時間喺第二啲度假酒店，你要俾雙倍嘅話，你講緊嗰3至5間房出嚟個差額咧，可能成10萬yen一晚。所以咧呢間酒店咧有呢間酒店嘅玩法。如果你一大棚人嚟嘅話咧，係好適合你呢一啲好超大型又多設施嘅酒店嘅。咁你可以喺呢度即係 under one roof 做晒所有嘢，咁我住一晚係都 OK 嘅。仲有一樣嘢要讚嘅就係，其實佢晚餐嘅自助餐啦，同埋早餐自助餐咧都幾好食嘅啲味道。調翻轉係 over 咗我哋 expectation， 因為我哋琴晚嚟到覺得咁多人死啦，朝頭早咧係咪要排隊咧？早餐又唔使排隊喎，因為佢個場實在容納到好多人，然後佢啲款多，味道好味，其實。我覺得作為一間酒店都算係咁啦。我覺得 OK 啦，就唔係叫好味啦，唔係好味，但係起碼你唔會覺得哇呢樣難食嗰樣難食，唔係嗰啲嘅。所以我覺得有合理嘅期望就得㗎啦。然後大家你同期同一日比較，你個價錢可能係人哋嘅1/3或者1/2嘅話，抵住嘅。你人多嗰陣時就係值都可以住嘅咁啊。如果你有多少嘅 budget 嘅話咧，我哋有第二啲開箱片，大家可以留意下。好啦，嚟到恩納村，記得報名我哋清潛，玩我哋嘅浮潛啦、體驗潛水啦，同埋持證潛水活動㗎。我哋會帶大家去沖繩最出名嘅青之洞窟嗰度去玩㗎。持證潛水嘅朋友咧，我哋可以帶你去萬座毛添啊！然後就梗係記得訂閱我哋 Oki Family 啦，我哋仲有好多開箱片俾大家睇嘅。一定要留意啊！有一樣嘢我哋唔記得讚，係真係要讚嘅。一間咁大型嘅酒店，佢居然其實好多位我哋見到嘅用嘅都係好乾淨，尤其是佢浴室啦。喂，大佬一日清潔幾百間房，佢間房嘅浴室啦同埋窗邊啦係冇塵啦，我哋覺得好 amazing。嗰啲 cleaners 咧係可以執到咁正咯，呢個係要俾分，係要俾好高分，係好乾淨。如果你唔想嚟到先知道你想去嘅鋪頭已經執咗笠，咁就快啲訂閱我哋 Oki Family， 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啊！室內啲 playland 咁啊，哇！呢度都排隊啊！